大家好啊，我係善貴，歡迎嚟到素食好主意。我今日食腐乳炒天貝啊！之前都係拍過一條關於天貝嘅營養價值嘅影片嘅，嗰條影片嘅連結我寫咗喺下邊嘅說明欄，大家有興趣嘅話可以去睇翻嗰一條影片啦。除咗天貝之外呢，就係椰菜啦。我今次係買到扁呢一隻椰菜嘅。好容易咁樣就可以將佢一塊葉一塊葉咁樣搣出嚟啦。手撕椰菜啊，將啲椰菜撕成自己覺得適合嘅大小，中間呢個梗係比較硬啲嘅，分開佢。今日呢個素菜係會用腐乳嚟到炒嘅。呢度好似係有3磚腐乳，但係佢好似係細粒啲嘅。如果比起我以前買大粒啲嗰隻呢，呢度可能都係2磚半嘅腐乳啦。呢塊木耳呢，我係洗乾淨，係再浸咗佢噶啦，浸咗半個鐘頭左右呢，就可以發到咁大，同埋已經係喺水度煮咗佢大概4分鐘啦。水入邊都係加咗塊薑一齊嚟到煮呢一塊木耳噶啦。塊木耳差唔多煮咗4分鐘啦，咁我而家係將頭先嘅椰菜梗加埋落嚟，再煮多1分鐘。因為啲椰菜梗係比較硬嘅，所以我就中意煮一煮佢先。如果各位係好牙力啊，中意食爽口啲呢，就可以唔使預先煮啲椰菜梗嘅。咁而家個木耳可以撈起佢，攤凍之後呢，切成絲就得噶啦。椰菜梗都可以夾翻起佢啦。煎一煎啲天貝先，用個慢火嚟煎就得噶啦。天貝喺賣印尼食品嘅鋪頭就買得到噶啦。煎到啲天貝兩邊有少少金黃咁樣就得噶啦。而家可以係滗起佢哋先，洗乾淨隻鑊，落啲油，用個細火爆一爆啲薑蓉。如果唔係因為宗教理由而食素，可以食五辛嘅朋友呢，加啲蒜蓉落嚟都得噶。薑蓉大概係爆咗半分鐘多啲啦，咁我而家加埋啲腐乳落嚟，一齊爆下佢。都係用個細火嚟爆啦，如果大火呢係好容易燶嘅。炒咗幾下已經係聞到啲腐乳嘅香味啦，落埋啲木耳絲落嚟先，兜勻勻佢。用頭先裝腐乳隻碗裝少少水加落嚟，開翻大個火，加翻大概1茶匙嘅糖啦。需唔需要再落鹽或者豉油呢？就各位自己試味啦。加埋煎過嘅天貝、椰菜。仲有頭先同木耳一齊淥過嘅椰菜梗加埋落嚟，兜翻勻勻呢就可以上碟啦。咁就完成咗我哋今日嘅美味素菜。今晚冇煮飯啊，我食米粉。如果屋企係有小朋友呢，就用啲唔辣嘅腐乳啦。試下個天貝先，腐乳炒天貝原來係好好食，好好味㗎。希望各位喜歡今晚嘅素菜腐乳椰菜炒天貝啦。我繼續食嘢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